開會啦！今集係放工做啲乜之講講系列啊，咁啊有哥利亞啦，同埋樹蛙喺度嘅。안녕하세요今日咧我哋回到同事啊，咁咁開咧心，因為咧其實咧久唔久咧，我就見到一啲 Facebook 群組咧，即係會有人講話童年回憶嘅，回應童年回憶嘅咁樣嘅。咁咧其中一樣嘢咧，我諗大家我唔知道現今Gen Z 佢哋會唔會都有會，又唔係 Gen Alpha、Gen Beta 呢啲會唔會有咁嘅童年啊？但係想當年咧，我哋咧你諗下細個嘅時候啦，返學咧就好中意有好多嗰啲所謂嘅童謠噶嘛。童謠咧，大家知唔知係咩嚟先？再我哋講啲遠古早味啲嘅童謠啦。咁咧有一啲咧係我諗有機會啦，即係可能你啲爹哋媽咪或者再之前嘅公公婆婆，或者再太嫲嗰啲，其實有機會都已經係唱過噶啦。譬如第一個，唔知你有冇聽過啦？就係氹氹轉菊花園。氹氹轉菊花園，炒米餅糯米團係咪嗰個啊？係啊，5月初5啊，龍舟節啊，阿媽帶我去睇龍船，我唔睇雞仔，跟住呢，雞仔大拎去賣，賣得幾多錢？係咪啊？係，繼續啊！唔記得啦，跟住，哇，好犀利！你記咗一半啊！我就係咧，我自己咧就記得就係咧，賣咗幾多隻啊？冇錯，跟住咧，其實原來後面仲有嘅喎。係後面咧仲有就係我有隻風車仔，佢轉得好好睇，睇佢氹氹轉啊，菊花園，睇佢氹氹轉啊，氹氹轉又轉。哇！完全唔知之後嗰啲咯。我想講，我去到我嗰個年代已經係開始斷層咗後面嗰啲歌詞啊。好熟，我有隻風車仔，佢轉得好好睇咁樣嘅類似，跟住係咩啊？咩睇佢氹氹轉啊，菊菊花園呢個真係，跟住睇佢氹氹轉啊，氹氹轉又轉咁樣咯。呢個要再揾啲古早味啲嘅人先知。我以前咧嗰個第一句咩氹氹轉菊花園炒米餅糯米團呢個咧，我係唱糯米糍㗎。哦，係咩？炒米餅糯米，但係我唔係唱糯米團喎，係炒米餅糯米團，我係就咁一個嘅啫喎，冇糯米。冇兩個糯米哦。你係兩個糯米㗎嘛？我係兩個糯米，我係一個糯米糍啊，我唔係糯米團啊，直頭唔係咯，係啦。咁下一個咧就係咧月光光啦。我諗月光光咧，月光光其實咧，我覺得係有兩個 version 嘅。咁第一個 version 咧就係平時啲人咧，應該好多人即係好溫情嘅啲以前啲成語動畫內有啲古仔咧，即係同小朋友聽嗰啲古仔咧，即係都有啲咧媽咪氹啲蘇蝦瞓覺嘅時候咧，就係月光係啦。照地堂，蝦仔你乖乖瞓落床，係咪啊？冇錯，係啦。但係我想講咧，其實呢首歌嘅歌詞係超級長啦，唔知有我第時聽呢句啫嘛，因為瞓咗啦嘛，我哋聽咗3句就。嗱，我後尾第一句、第二個我都有聽過嘅，即係咩？聽朝阿媽要講插秧咯，阿爺睇牛佢上山降，好似咩嚟㗎？嗰山歌咁樣㗎嘛？山歌嚟㗎？佢係要好似山歌咁樣㗎，係啊。跟住蝦仔你快高長大咯，幫手阿爺去睇牛羊咯，咁樣啦。跟住之後咧，第二段我就已經未聽過啦。第二段其實第二段歌詞就係月光光照地堂，蝦仔你乖乖瞓落床，聽朝阿爸要捕魚蝦咯，阿嫲織網要織到天光，蝦仔你快高長大咯。蛙艇撒網就更在行。哇，完全唔識喎，唔識喎，我哋完全係文化斷層喎。應該係同一個 melody 嚟嘅，但係同一個 melody，但係你啲歌詞唔會記到之後第二段咯。同埋應該我哋係可能我哋阿爸阿媽啊，或者啲再長輩啲唱到第3句，我哋已經瞓咗，所以我哋咩都唔知。咦，你啱我都又可能啲阿爸阿媽都唔識啦，就不停 repeat 頭兩句，因為佢哋都係瞓咗覺。佢心諗衰仔咁快瞓着，唉，淨係背頭3句算啦。唔係，可能咁多代其實都唔記得全首點樣唱。救命！所以從來都冇，就得嗰2句咯。冇錯。係啊，跟住咧因為其實咧你好多咧。嗱，我睇啦，都同我上網睇到，其實有14首係好多人識嘅。咁但係咧之後嗰啲咧，你都係咧發現咧係頭2、3句咧就已經聽過之後咧，就之後噏唔出後面啲歌詞啦。係，即係譬如咧，好似有點蟲蟲啦，
跟住點蟲蟲呢個咧，我再離譜啲啊！點蟲蟲蟲蟲飛，跟住我就唔識噶啦，跟住就發現原來佢仲蟲蟲飛，點蟲蟲多麼美，很想天天都與你。唔係嚟㗎，你呢個係遊戲兒歌嚟㗎。我唔知啊。唔係啊，咩呢個咩啊？兒歌嚟㗎，應該點蟲蟲係。唔係啊，佢點蟲就係點蟲蟲，蟲蟲飛，飛來飛去似飛機，一陣飛上天，一陣飛落地。哇，好難啊，完全係冇可能識過呢啲真係。飛來飛點蟲蟲，唔識喎，真係。嗱，下一首咧，我就覺得你大家都會識嘅，小小姑娘呢個。小小姑娘，青草氣爽，攜著花籃相思唱，完全唔啱音啊！教會嗰啲歌嚟㗎。全國大街奏個燒巷，買花買花輕輕唱，聲聲唱。但係我想講咧，去到我嗰呢個年代咧，已經唔係小小姑娘係咩嚟㗎？點解我會識唱小小姑娘咧？就因為我讀佢音嘅時候，我唔知點解自動會哼咗呢個音啦。但我細個係會唱咧聖誕老人咯，你有冇聽過？聖誕老人，跟住咧？聖誕老人剝衫剝褲，騎著小鹿去殺人。跟住咧？跟住唔知乜嘢見到俏人露底褲咁樣嘅，最尾嗰句歌詞係啊，係咁樣㗎，我唔記得咗太耐啦，好多年啦。細個成日都喺小學嘅時候，全世界喺度咁樣唱。你小朋友係咁唱呢個大癲。跟住咧，仲有下一首《小太陽》啦。小太陽係啊，呢首其實我覺得似歌，佢唔似民謠，佢唔似童謠喎。咩即係佢係咩？太陽像那大紅花嗰首咯。哦，在那東方天邊掛咁樣咯。呢首我諗應該好多人有機會小學音樂堂會唱過嘅。係啦，跟住再下一個啦，就一定好多人識啦，直頭有電影都將佢變做鹹濕版咁滯嘅。咁咧就係雪糕七友啦。哦，係啊，呢個真係，但我真係唔記得歌詞。咩雪糕七個七？雪糕七有七個小藝人，雪糕七有七個同條心，七個矮仔多好多計，巫婆遇見佢哋冇覺好瞓。雪糕七有七個小藝人，雪糕七有七個成為朋友，肩並肩與手牽手，同度美好生活到永遠咁樣咯。好難啊！最尾個 melody 係啊，完全又係唔啱音，但係我哋就係當年就識18禁嗰個 version。係啊，呢個七個人有七碌棍。係呢個係好慘。呢個係我記得當年係睇電影都有人唱過嘅，呢個係。好似係，同埋唔知點解間唔中就會有啲上網會見到，定係間唔中就會 loop 翻嘅，唔知嗌呢首，或者啲朋友口痕又會唱兩句嗰啲咁樣嘅，唔知點解。係啊，跟住咧，仲有啲咧，我飛一飛啦，即係太多費事冇我唱啦。咁有啲就叫何家公雞何家猜啦，咁應該都好多人識唱啦。何家公雞何家猜，咁打開蚊帳都好簡單啦，即係當年唔知點解咧，永遠咧屋企咧有蚊嘅時候，又或者真係見到蚊帳嘅時候，啲人都真係會唱呢首歌㗎，唔知點解。我當年係咁樣嘅。係啊，你咁溫情嘅你屋企，你屋企你印度有玻璃活嚟啊，印度嗰啲嘟嘟嘟嘟嘟嘟嗰啲，跟住打開蚊帳，打開蚊帳咁樣，跳晒舞咁樣㗎。係啦，跟住仲有啲咩在森林和原野啦。跟住在森林和原野已經原野，係啦，又係教會歌嚟㗎嘛，又係。又係多麼的嬌俏咁樣啊嘛，好似係嘛？唔知咩？係啊，跟住咧嗱，仲有個叫河邊有隻羊，你都識啦，係嘛？河邊有隻羊，河邊有隻象，河邊有隻貓仔，好似你咁樣，係咪啊？嚇，有少少唔同喎。因為咧，原來佢原版係河邊有隻羊，羊邊有隻象，象邊有隻馬騮精，好似你咁樣咯。哦，係咩？我全部都擺晒喺河邊。但係當然唔啱音嘅嚇。OK。同埋仲有另一個就係一支竹仔啦，跟住就係刷牙歌。刷牙歌但係咧我向下刷嗰個。但係我想講而家嘅刷牙歌好似有新 version。我嗰次唔知聽啲小朋友唱出嚟係另一個。應該係，我都聽過。佢哋而家有好多，即係佢哋生活自理技能係變咗一首歌嘅。除咗刷牙，仲有其他，即係着褲又有啊，着鞋又有啊，穿鞋帶又有㗎。
係，因為上次我就話你哋刷牙啦，刷牙膏啦，即係有小朋友教心徒啦，諗跟住唱一首我咩完全嚟㗎冇聽過，我跟唔到啊！你明唔明啊？即係零唔知佢唱嘅，完咗啲咩？全唔知，完全從來冇聽過嘅一首歌嚟㗎。冇 Oh my god 係另一個 version 咯。總之啲音好似差唔多，啲 melody 好似差唔多，但係啲字係完全唔識啦，係啦。唉，跟住仲有兩首啦，就係有隻雀仔跌落水啦，應該好多人識啦，係啊，同埋大笨象會跳舞啦。嗯，你大笨象會跳跳舞，馬騮仔會上樹，唔知咩會打關鬥。我想講咧，嗱，好似我哋用小民謠，即係好多人熟悉嘅呢啲嘅歌民謠啦。咁其實咧呢啲所謂嘅童謠民謠啦，咁其實咧最大分別咧，民謠同即係童謠同兒歌嘅分別係啲咩咧？咁首先咧，你知唔知係有咩分別㗎？我都唔知啊，我以為係同一樣嘢嘅兩個稱呼咯。你當啦，童謠同即係最大嘅喺利益角度嚟睇，就係一個有創作者與版權嘅分別啦。係啦，你當係啦，首先就係童謠啦。童謠咧冇一個獨定嘅所謂嘅原創者，即係應該就冇叫做 register。呢首歌係我 own 咗嘅。OK，咁咧就係一個好似集體創作嘅一啲，即係譬如好似啱啱講嘅就有啲咩大笨象揸支槍呢啲咧，就有機會係真係叫民謠啦。咁所以呢啲叫做咧public domain 嘅，咁所以咧就個個都可以擁有呢個使用權，免費更改，即係好似啱啱我嗰個聖誕老人摸三摸褲，你知，即係嗰啲真係完全變咗冇版權嘅，係啦。咁跟住啦，但係兒歌就唔同啦，兒歌咧就有明確嘅作家同埋有版權嘅註冊人嚟嘅，咁所以一個商品去賣出去，咁所以咧，如果咧你可能我當啦，有一啲歌咧。你即係可能有啲而家現今嗰啲歌咧，佢如果唔知道原來呢首係唔係童謠係兒歌嘅話，佢用咗嚟一個歌詞或者 part of 佢嘅 melody 嘅話咧，有機會就會俾人告嘅。係啦，但係如果民謠童謠就冇呢件事發生。咁點解會有呢件事你咁樣講啦？就好似有個例子嘅。咁當年啊嚇，你等我講翻先。當年咧有即係好多人識嘅就叫做何家公雞何家猜呢樣嘢啦，呢首歌啦，係咪先？咁咧個個都好似唔知係曼德拉效應定點樣，即係唔知點啦，個個都覺得呢首係一首童謠咁樣啦。唔係咩？係佢聽落好似一個童謠，但係發現啊，原來啊香港作曲及作詞協會啊，即係 Cash 呢個地方咧，其實呢個作品咧係曾經登記記錄過嘅。咁咧係啦，就係一個兒歌之父韋然註冊嘅，所以喺1976年所創作嘅呢首歌。我而家個最 O 晒嚇，好彩頭先冇唱啫，如果唔係侵權。係哇，係咯，我唱得咁好聽，急速飛咗，係咯，我急速飛咗。咁咧，佢話咧點解咁講咧？就原來咧。你咁呢個咧啊，咁佢就話咧，其實有一個版，即係有個背後有個故事嘅。咁喺70年代嘅時候，韋然咧喺呢個香港大學圖書館工作啦。咁咧佢就發現咗廣東嘅童謠咧，只有一個口耳相傳嘅順口溜啊，即係叫做好順口咁，就冇旋律咁樣嘅，即係可能啱啱嗰啲詩歌 version 嗰啲就可能當年嗰啲係咁樣嚟啦。咁咧，於是咧佢就花咗幾個月嘅資料搜集啦，喺佢嘅媽咪嘅口中咧，就係協助下啦，一口氣咧就將幾百首傳統嘅謠譜就重新編上咗現代嘅旋律。其中啊，何家公雞何家猜，佢係用咗10分鐘寫出嚟嘅。哇，係啦，咁跟住之後進入咗一個版權嘅風波啦。咁80年代初啦，香港開始有啲盜版商咧，為咗逃避俾阿韋然嘅版稅，咁就故意咧將佢個名咧就剷除咗，咁後尾咧就寫上咗傳統民謠啊，咁呢個盜版咧帶嚟大量嘅流入咗喺呢個內地同埋呢個東南亞地區，導致咧整個華人社會都將呢一個無主古董啊，係啦，就成為咗佢哋嘅所謂嘅民謠啦。咁跟住咧，去到2004年，真正2004年啦。咁 Twins 咧出兒歌專輯嘅時候咧，就唔小心用咗呢首歌，係啦。咁跟住咧，阿韋然咧係搭巴士嘅時候無意中聽到，咁就跟住寄咗信去英皇唱片嗰度，就核查咗之後咧，就最尾咧補翻呢個再版嘅 version，就叫做 Paul Knight，即係佢個名啦，就再出
再出翻一個叫做補發版，同埋俾翻叫做補發翻版稅俾佢嘅。我好想知呢啲咁樣有幾多版稅？你諗下 Twins 嘅歌都好，即播放率咁高，當年最紅啊，類係咯似最紅嘅時候啊。係咯，佢可能係啊憑住呢個賺到好多錢喎，會唔會？所以你諗下，偉賢點解一定要告佢咯？你明唔明啊係喂真啊嗱，即問苦心自問，如果係我都告。 2004年佢係最輝煌啊，即係 Twins 最輝煌嘅時係啊期，所以一定比正常都應該要咁樣咯。喂，係啊睇嚟我哋啲人會勞工處應該得閒求其作啲歌，然後擺喺 YouTube 嗰度，跟住可能終有一日，唔係可能之後 AI 攞咗嚟用，我哋可以廣泛通用嘅時候就告翻冇 AI 啦。錯。而家可能我哋要去到美國打官司喎，我哋要係啊，籌期先得咯。真啊！跟住仲有另一個故事，我覺得幾得意嘅。咁啱啱其實講咗一個咧叫做大笨象揸支槍啦。係咁原來咧呢都有一個幾得意嘅少少嘅幾得意嘅故事啦。咁佢就話咧，原來咧喺幾年前嘅時候咧，舞台劇嘅演員啊梁祖耀啊喺電視嘅節目嗰度提起咗呢件事，即係提起咗大笨象揸支槍呢個童謠啦。嗯佢就講話咧，原來呢首歌咧係可以咧測到你係港島人定係九龍人啊。 ，what 係啦，咁我都唔知嘅。係咁咧佢就話啦，原來啊之後咧，因為提起咗又分到你港島人定九龍人之後咧，咁有一啲研究生啊，為咗就呢件事咧進行咗12000個樣本啊，即係進行咗一個認真嘅問卷調查。咁咧，首先咧分咗一個，即係由歌詞咧去分到你嘅地理位置，分到你係住咩地，即係邊一個區嘅人啊。嚇九龍同新界嘅版本咧係同一個 version 嚟嘅，就係大笨象揸支槍去打仗，打唔贏翻嚟食碗辣椒醬。呢個係九龍同新界 version。我好似係呢咁個，你咧咁而我都係呢個 version。 ？OK，咁而香港島啦，香港島版本就係大笨象揸支槍去打仗，打完仗翻嚟食碗酸姜，唔係鹹酸姜或者嚇辣椒醬咯，唔係都有辣椒醬嘅，所以都有辣椒醬，但係前面嗰個就係打完仗咯，我哋係打打唔唔贏啊嘛。贏，打係啊，佢哋係咯，我哋係去打唔贏仗，打完仗翻嚟食碗鹹酸姜或者辣椒醬。哦，竟然係咁，但我有聽過，我有聽人係唱歌。你肯定有鹹酸姜㗎認識港島區嘅小朋友，細個係啊，係啊。冇啊，冇聽過嗰個 version 喎。佢話咧呢個咧調查好搞笑嘅。係佢話咧根據之前咧有一個叫做語言研究學者嘅調查喺度講啦，就話咧九龍同埋新界咧有壓倒性超過7至8成嘅受訪者都係會唱打唔贏嘅。咁而咧香港島嘅受訪者咧過半數啦都係會唱打完仗咯。我覺得呢個調查鳩得嚟幾有意義，唔知點解莫名地喜歡。係啊，所以咧，我覺得其實咧，當年咧呢啲咁樣嘅，即係好多即係唔同 version 嘅童謠民謠啦，係又或者咧係後期咧，好似啱啱我改編嗰啲咧，其實咧都係發揮到無限嘅創意嘅。即係譬如咧，好似咧啱啱有一個咧叫做水邊一隻羊嗰個咧，其實咧唔知大家咧有冇聽過一個演變版咧？就係當年2000唔知幾多年嘅時候咧，張衛健有另一套孫悟空噶嘛，即係《西遊記》。嗯咁佢入邊咧就唱咗一個都類似童謠嘅嘢，嗯，就係水邊一隻牛，草邊一隻牛，牛公牛乸牛生牛。有冇聽過有，跟住佢係咁會唱個牛字，佢就會好咁樣㗎嘛煩，我記得啦，好煩啊。嗰段時期係全世界都喺度模仿極度佢嘅。煩，因為可能係啦我唔知，我都欣賞佢。係啊，跟住其實當年咧，張衛健咧，即係我令我諗起咧，即係點解我會突然之間覺得啊，民謠又或者呢啲咁樣嘅童謠嘅，又或者呢啲咁嘅嘢咧，好似幾有 feel 咧，就因為咧，其實有一段時期咧，即係除咗《西遊記》之外啦，我唔知大家有冇記得咧 ，TVB 有段時間咧，即係都係 TVB 最輝煌嘅時期啊！即係佢擺咗好多張衛健嘅劇集噶嘛，尤其是其中一個就係韋小寶啊。
有冇睇過啊？大家應該有，但係我唔係特別好有印象佢嘅其他劇集，因為我記得其實佢嗰個年代張衛健呢，佢係幾得意嘅，佢每一部劇佢都精心設計咗一啲類似呢啲嘢啊嘛，即係呢啲好令小朋友會朗朗上口嘅嘢喺入面咯，幾有特色嘅。韋小寶有咩句子啊？即係佢有個咩玉樹臨風瀟灑倜儻，係記得。係啊，咩？我唔記得咗開頭你已經玉樹臨風瀟灑唔知乜鬼嗰個啦。係咩？雖得我唔係玉嗰個咧，嗰首歌啦。咁其實佢做《西遊記》，其實佢都落咗好多一啲叫做個人嘅好 iconic 嘅所謂嘅當年嘅童謠啊。譬如啱啱講嘅就係除咗係咩牛公牛乸牛生牛嗰個 version 之外啦，其實再舊版啲咧，我諗應該好多人都有聽過㗎，就係花果山水簾洞呢樣嘢。即係第一次嘅《西遊記》啦，劇最初代嘅，即係唔係最初代咧，係佢嘅 version 嘅第一代咧，就係花果山水簾洞美猴王齊天大聖孫悟空呢一段嘢，其實係from佢去創作，係好犀利嘅，好犀利啊！即係變咗當段時期，無論小學生又好，大人都好，都會跟住講呢段嘢。知唔知佢顛到咧？即係佢無線嘅呢一批劇集有啦，咁佢嗰陣時咧，佢係有去好似係台灣定大陸拍一啲嘢，跟住再變成外購劇咁，香港嘅電視台買翻噶嘛，無線有買啦，亞視有買啦，亞視買嗰啲咩唔知咩一休和尚咁樣嘅，即係又係佢嚟嘅，又係有啲咁嘅類似同埋咩少年英雄方世玉係啊，又係有好多好 iconic 嘅嘢咯，係啊，全部都好好睇嘅呢啲，係啊，咁所以咧童謠咧即係影響都好深，就算無論係劇集啦，歌其實都有嘅，即係你咧有時咧，你會咧聽到某一啲嘅歌咧，即係會用咗啲童謠啦，即係譬如好似啱有隻雀仔咁樣嘅，咁其實咧薛凱琪曾經有首歌叫做有隻雀仔，都即係叫做有隻雀仔，而佢最尾嗰段咧，其實都有曾經唱過有隻雀仔嘅哼翻個旋律出嚟，咁所以咧其實。童謠真係影響咗好多，即係其實佢可以演變到好多。even 小朋友啦，小朋友細個就作曲家，講埋呢個小朋友呢個啦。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咧？你有冇聽過有個童謠係今天天氣 beautiful 呢樣嘢？應該冇。但係又有啲熟喎，呢句嘢點解咧？嗰個係超級多 version 嘅喎，嗰個係超級多 version。我哋小學嘅時候咧，自己無限延伸啦。係。跟住之後咧就好多人咧就係會點講咧？會好多唔同嘅 version，後面嘅出咗嚟。但係咧我自己咧個 version 咧係咁樣嘅，就係今天天氣 beautiful， 阿媽叫我買 apple， 點知去咗 disco。識咗兩個 girl， 生咗兩個 animal， 你有冇聽過？有聽過，但係佢係唱出嚟定係咁樣讀出嚟㗎？大家喺度鬥唱咯。唔係你頭先佢有冇 melody 㗎？即係佢冇一個有 melody，我當嗰個旋律好似啱啱冇咁樣咧，就係大家好似好 yo 咁樣，但係嗰時咧好嘢 yo 咁樣就話今天 beautiful， 阿媽叫我買 apple， 點知去咗 disco， 識咗兩個 girl， 生咗兩個 animal， 阿媽就我乖到跌落街，見到兩對拖鞋，好彩走得快，跑去馬加拉，見到哥斯拉同佢玩啤牌，輸咗2鋪，冚佢240 goodbye 咁樣咯。我真係好型喎，你明唔明啊？即係我而家腦海咧，大家鬥快念啊！你明唔明？我腦海咧想像一班小學生，跟住佢做嗰隻手指就做一倒轉嗰7啊，嗰種型棍嘅程度，我真係想下擺參加。幾個蜘蛛俠指住大家咁樣，你大家都圍住喺度喐呢首歌，好正。佢好多個 version 嘅，譬如咧，我隻啱啱 Animal 係其中一個 version 啦。第二個咧就係今天天氣 beautiful， 阿媽帶我買 mango， 點知去咗 disco 識咗兩個 girl， 阿媽讚我乖，帶我去街，跟住之後請飲維他奶，警察話要拉，
唔知跑到邊條街見到哥斯拉，同佢賭翻鋪，輸咗唔認數，打佢240股敗哇！咁樣咯。你啲小朋友咧，啲歌詞咧又識 Gelo 啊，又落 disco 啊，又俾警察拉啊咁樣樣。係啊，我揾得翻啊！係另一個咧就係咧啱啱講聖誕老人嗰個啊，聖誕老人嗰個原即係成段係咁樣啦，係出招。聖誕老人終身監禁，騎着鹿仔去殺人，見到靚女摸實摸褲，見到超人賣底褲。你真係冇聽過啊？有，但係我唔會記得個歌詞咯。我想講，好正喎！正啊跟住咧，我發現咧仲有個係超級好笑啦。咁呢都係我諗呢啲已經係好後代2000後出現嘅童謠嚟㗎啦，唔係以前我哋比較啱啱嗰啲好似好乖乖地嗰啲咧，即係好有好傳統向嗰啲我啦。成長嗰個年代好純情啊，你嗰個年代即係搞不掂啊，真係休晒跟住咁樣。另一個咧，係我諗應該你都聽過，一定係真即係好多人都聽過，係啦，就係好大陣糯米傳入我的鼻。冇喎，嚇咩嚟㗎？邊個啊？咩嚟㗎？請繼呢個係續。成日即係總之就係成首歌就係好大陣糯米傳入我嘅鼻，令我個肺部唔通氣。原來阿 Sir 喺度放臭屁咁樣咯。冇啊，冇聽過喎，但係佢 melody 幾得意喎，係啊，佢 melody 有因為啲似流行曲啊。另一個即係咁啱有人回應佢，仲有個短啲 version 就係好大陣異味傳入我嘅鼻，冚住個鼻仲有少少味咁樣。冇啊，真係冇啊！呢個幾 Q 啊！係呢個當年咧，係咧你講嘢嘅時候啦，就有啲好小學雞咧就會你好臭啊，跟住就開始唱呢首歌，嗰時候就會唱呢首歌咁樣啦。又即係你試水有同學屙緊大嘅時候就咁樣咯，係啦，好歡欣好教啊小朋友嗰時，所以極多呢啲所謂嘅鳩嘢咯，但係好正嘅。後期嗰啲呢啲係極多都好好笑啊，但係唔知我而家有時聽到啲後一代嗰啲唱佢哋嗰啲 version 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好乖啊啲 version，即係佢哋當年咁哋曳冇呢啲奇怪歌詞㗎，而家定係有我哋太老，我哋唔識咋。我諗我哋係太老唔知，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啲係真係回憶咯。雖然而家你個哼翻我都好多甩咗唔記得咗，但係唔係，但係你會好開心啊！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好似以前嗰種細個嗰種小無聊，又覺得幾得意嘅感覺會翻晒嚟啊！即係呢啲歌，即係我譬如我哋頭先開頭講嗰啲童謠咧，都開心嘅，但係即係佢啲歌詞又乖乖地咁樣啦。但係即係你知人係中意講衰嘢噶嘛，即係改完詞啊更開心。我覺得我最中意你頭先嗰個 Yo 嗰首啊。邊個啊？頭先 Yo 晒嗰首聖誕老人嗰個？唔係，你每句歌詞後面一個英文。係啊，今天天冇錯，我會好好記住。仲有一個1、2、3、4、5、6、7、8、9、10，你有冇聽過先？吓？冇喎。1、2、3、4、5、6、7、8、9、10嗰個又係癲咗。咩嚟㗎？因為1、2、3、4嗱，我聽個 version 係咁樣啊，就係一上樓梯2就撲低，哇3褲爆胎，4支殘廢，5塊膠布，6個傷口，7孔流血，8時失血，9時死亡，10分地死，哈哈！好黑酷啊！呢首完全係雍正即危險人物嗰啲主題曲嚟咯。係啊，超正！大家唔知點解超級有創意啊！呢個真係。幾好啊！我覺得我好可愛。即係雖然大家啲歌詞都有啲奇怪，但我覺得幾好，同埋真係會學。你細個會即係會學到一啲創作嘅嘢咯，即係其實係呢啲新詩咯，呢啲就變咗。其實都係嘅，其實都係一種文學嚟嘅，只不過個主題有啲奇怪啫嘛。抵死啲咯，啲內容。抵死文學啊嘛，我哋稱之為幾得意喎。係啦，咁我都嗱，如果聽緊嘅聽眾咧，如果你哋咧都嗱，我哋係活到老學到老噶嘛。如果你咧有新嘅一啲民謠，又即係我哋冇唱出嚟嘅童謠又好，歌謠都好，民謠都好嘅話，歡迎留言話翻俾我哋知。又或者你知道最新 version，唔係啊，2026年已經有個新 version 啦，咁你就話俾我哋知啦。我而家最新 version 應該就係企硬唔剔嘢嘅啫。
一定係2026郭富城年最潮躺嘅句子。着中槍，突然間又鞭佢一嘢。唔係，可能最新嘅童謠係嚟自阿 MTR 嗰個哥哥咯。哦，都有可嗰能。啲咯，都有係打可能仗咩嗰啲打油絲啊嘛，嗰啲做係咯，我都好得意，係快啲留言教下我哋都想 update 下我哋嗰個對童謠嘅認識，即係新嘅小朋友究竟有啲咩得意嘅歌仔呢？咁樣。咁我哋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啊另外都講一講咧，之前咧杯原子咧都有介紹過，真係兒歌嗰啲啦，即係頭先樹蛙講有晒版權嘅嗰啲，咁我哋咧都會喺即係呢條片嘅最尾嗰度咧，即係加翻個連結，咁大家可以繼續click 過去，繼續享受下我哋講呢個廣東話嘅歌仔嘅一啲資料啦，同埋都有好似我哋都有唱下歌仔咁樣，用我哋走晒音五音不全嘅咁，同埋唱錯晒咁唱歌。冇錯，我哋都係神嘅兒女，係咪？好，咁我哋今集嚟到講埋呢一個QR code啦，畫面藍色、紫色、綠色，放翻我哋 Facebook、IG 同埋 Flash 啦。Flash 有咩目標咧？樹蛙19萬，而家37000，靠大家努力啦。好，橙色 QR code 投稿，黑色 QR code 買書。咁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啦，拜拜。下集見，拜拜。